歡迎收睇 Zeus Media。咁我哋今日就嚟到喺 Club Shake Shack 舉行嘅 Purchase 嘅 launch party。咁今晚咧就會同大家一齊參加呢個咁開心嘅 party 啦。我哋今日咧啱啱就見到寇紅萍啦，同埋阿欣欣啦，嗰啲就已經到咗場㗎啦。咁咧就好開心咧，可以同阿 Isabella 一齊做個訪問啦。係啦，咁我就想問你咧，今晚個呢個網站就會 launch 㗎咯喎，你心情如何啊？好緊張啊！好似個 BB 今晚要出世，係咪？咁啊 Lydia 咧，呢個係你嘅第一個生意嚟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因為我今晚順產啊，冇難產。咁有冇叫啲好朋友嚟支持下咁樣？有好多有冇見到嘟姐啊？有見到嘟姐係啊，係啦，有阿汪思思啊、圓圓啊，其實好多朋友仲嚟緊㗎，佢哋。其實咧，我就想問下咧，話有啲明星嘅手作啦，咁嗰啲手作係包括畫啦，同埋有冇其他嘢咁？暫時畫，但係我哋會聯絡緊佢哋，譬如有佢哋乜嘢嘅天分啊、設計啊，乜嘢都可以㗎，我哋會繼續聯絡緊。都希望俾啲明星啦，即係可能佢哋除咗即係演戲啊、唱歌之外，可能佢哋有第二啲artistic 嘅才能啦，咁佢哋都可以有個平台俾佢哋去賣嘢啊。係啦。咁有冇你自己有冇話會今晚報喺個網度會睇？我哋一定會㗎，我哋一定會啦。其實我哋已經覺得好多筍嘢買啊，你都要嚟啊！咁我哋預備自己要買啊，今晚12點就要買。其實仲有一樣咧，我哋都要講翻咧，就係我哋嚟緊每逢禮拜六咧，都希望有啲秒殺嘅。秒殺即係差唔多平到唔使錢咁，係1蚊嘅啫。咁就俾人哋即係好快咁搶購晒。其實都全部都係應該好嘅嘢嚟㗎。你都要快啲嚟我哋嘅網站。因為我都見到好抵。係啊。會唔會有諗過係做翻 fashion 嗰邊㗎？因為我見到你哋都係會係著fashion 要揾你哋喎，好似咁時裝我哋都諗嘅，係啊，其實慢慢希望一路發展落去，可以做到多元化咯嘅生意咯嚇。我哋都好想同你一齊合作。好啊。最後啊，我想其實我哋同你哋傾緊㗎啦。真係㗎？係啊。我就想問下咧，咁你就有好多嘅生意經驗啦，咁今次會唔會係都得心應手好多？即係搞呢個網站。好多生意。會唔會都得心應手好多？即係我做得係咪好順？其實我諗咧，做每一行咧，無論做邊個角色咧，都會有困難嘅一面啦。就算做媽咪，都會有困難嘅一面啦。無論咧就係做太太啊，做打工啊，做乜嘢邊一個，我諗邊一個角色咧，都會有困難嘅一面咯。即係我諗呢樣一定有㗎啦。但係我哋用咩嘅心態去面對啦，同埋應付咯。咁今次同囡囡一齊合作啦，咁會唔會有啲意見啊咁樣㗎？佢有咩意見俾我定係？即係有冇唔？我哋會唔會鬧交啊？唔啱啊？意見鬧交？冇。即係都合作得好好。不嬲都唔敢鬧媽咪。咁係咪大部分係你決定㗎都？唔係。佢係 CEO，我哋 company CEO，所以我哋所有嘢嘅 decision 都要經佢嘅咁樣。即係大事就我啦，咁其實實行嘅事就佢哋咯。係啦。咁一齊合作都好。係 OK 嘅。咁唔該晒你哋。Thank you，多謝啊。